喂，呢個咧 spontaneous 係就係咧啲細有介事咁樣整完一集咁樣啦，咁即係有編號數咁嗰啲啦，咁但係咧，然後咧就會發現啊，仲有好撚多嘢未講啊，仲有好撚多嘢想講，又或者係有一啲咧根本已經喺個 4D mind 嗰度咧係已經發生過咁樣啦，然後係唔係應該已經講咗，可能原來其實係未喺個 body 嗰度係未去實現出嚟㗎，因為咧呢一隻係直接喺呢一度嚟到去用 voice over，即係就咁整張圖上嚟，然後就咁直接 voice over 咁樣嚟到去做啦，咁所以係超級 spontaneous 啊，嗰個啊咁樣嘅 fear of visibility 啊，即係每一次去要去做呢樣嘢嘅時候，一面對呢個嘅record 掣嘅時候，一撳咗就係飆晒出嚟啦。咁我覺得即係如果有同感嘅人就自然會有同感噶啦。咁真係每一次個感覺都好似 I'm gonna shit my pants。咁而家聽緊嘅你呢，你可能係屬於嗰種完全唔怕個 public 啊，好 OK 啊，可以好 on stage 啊，唔怕上鏡啊，諸如此類。但係可能你都會有一些嘅嗰種嘅 inner critics 啦，就同埋係嗰種嘅 not enoughness 啊，可能係，亦都會去諗咗好多喺你自己嗰個 field 度嘅業界啊，定什麼什麼嘅各種嘅嗰種目光啦，或者係嗰啲嘅評語啦。你要知道，你係不代表嗰個業界，個業界不代表你。你其實唔係任何嘢，你唔係你嘅思想，唔係你嘅感受，唔係你嘅身軀，呢啲全部都唔係真正嘅你啊！同埋喺嗰個你認為嘅業界嗰度，有咁多已經好出色嘅人，唔出色嘅人啦。而你覺得你自己出唔出色都好啦，你都有你自己嘅一個 unique voice 噶嘛，你都有你自己嘅way of expression 噶嘛。咁所以就係你如果 express 得嘅話，你有你嘅方式，無論係做事嘅方式啦，定還是真係一啲點樣嘅表演，定係去說話啦 whatever 或者 whatever art forms 你就會有你嘅 audience 啦，自然會有一啲同你係啱 vibe 嘅人會係欣賞你嗰啲可能係蝦碌嘢，可能係一啲你萬萬都沒有想像到原來呢樣嘢係一個趣點嚟㗎，或者係呢樣嘢係一個嘅 attraction point 嚟㗎咁樣。可以睇睇今日嗰個 inner critic 佢係咩劇本，講緊咩對白咧？可以同佢講 fuck off， 我已經 show up 咗咯 ，I'm fucking proud of myself。而有啲時候咧就真係要 hey buddy I love you， 但你咪話是嗰個喎，唔該晒，bye。